葉麗儀、陳潔靈 Timeless Classic 演唱會嘅記者招待會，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哋呢？好犀利！我哋嘅主辦呢，就邀請到我哋殿堂級嘅兩位嘅歌手啦，葉麗儀啦同埋陳潔靈 Miss Chan Chan 咧，就將會喺9月24號至到27號喺東九文化中心劇院嗰度舉行演唱會啊！咁聽我哋嘅呢個嘅主題名就叫做 Timeless Classic， 就知道咧我哋有好多經典嘅歌曲咧會聽到啦。所以咧，即係請你哋嘅掌聲咧，歡迎我哋其中一位主角，因為佢係我哋嘅靈魂人物啊！今次亦都擔當咧就係創作總監啊呢個位置喎。我哋有請我哋嘅主角 Miss Chan Chan。Hello。掌聲大力啲啊！掌聲 Miss Chan Chan。OK， 嗱，我哋今次呢個 Timeless Classics 咧，點解我上台講先咧？就係其實成件事，我相信就算我哋某一啲嘅主辦或者係贊助，都唔知呢個演唱會個理念喺邊度嚟。其實個理念咧係嚟自我哋嘅光纖之父高坤嘅。有咩原因咧？就其實咧嗱，我哋做演唱會咧好多時候就係唔係紅館啊、啟德啊、醫館啊、西九啊咁，但係今次點解係東九咧？仲要係一定要係東九嘅。如果係第二個場地咧，我哋係唔會考慮呢個演唱會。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喺舊年嘅11月咧，其實東九文化中心啱啱開幕，我就有幸咧去欣賞咗一個舞台劇，就係高坤嘅一束光。我睇咗呢個演唱會之後咧，呢個 musical 之後咧係驚為天人，因為我真係喺香港好少聽到一個地方咁靚嘅音響。原來呢個場地咧係有170個以上嘅喇叭，佢哋話咧其實係有一個喇叭咧係可以放10個觀眾。當時我作為一個觀眾咧，我坐喺個台度咧，我就諗啦，大家都而家去睇好多演唱會嚟，睇演唱會嘅時候，而家有好多個場地咧，你係見唔到個 artist 噶嘛，細到好緊要，即係睇得係咪？咁同埋咧。就好多時候咧，就我哋睇大螢幕啦。咁有多時候，就算譬如去紅館啊，或者去西九文化中心啊，啲場地嘅音響都，你會覺得啊，好唔好彩今次啲聲係好咧？係咪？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違反咗好似作為一個歌手或者一隊樂隊，或者我哋想做一個演唱會嘅最基本嘅理念，係你入一個演唱會嘅時候，你係要想 make sure 啲聲係令到啲觀眾聽得舒服。整件事係還原得係完美嘅，咁所以當我喺東九聽完嘅時候，我好大嘅感受，因為佢嗰種環繞式嗰種叫 immersive 嘅 sound system 咧，係你聽得好舒服，聽到個聲同埋啲音樂都非常精彩。我就諗啦，如果有一日我喺呢度做呢個演唱會，而觀眾嚟聽嘅時候係舒服嘅，唔會覺得咦係咪個音樂太大咧？係咪聽唔到人聲咧？係咪個鼓太大聲咧？咁我覺得我做咗呢行咁耐咧，我聽到個咁好嘅地方，係唔係有呢個責任感係同業界嘅朋友去分享，同埋同觀眾去分享咧？咁所以嗰陣時咧，我就決定做呢個演唱會。咁所以東九龍文化中心係我做呢個演唱會嘅第一個最重要嘅原因。莊怡妍係啦，yeah！ 咁佢將會係我哋今次嘅演唱會嘅監製啦、創作總監同埋音樂總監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嗱，我之前係未同佢合作過嘅，咁就今次就係因為我同佢合作咗一個電視嘅節目，咁佢就話俾我聽，我而家做緊 musical 啊，你嚟睇啊嘛。我係 Johnny 咁啊，首先我想讚下好有型，我覺得個 outfit。咁外冇做嘅就係司徒，得唔得？正，好有型。OK， 準備啲。掌聲！我當 talk show 啦。係啊，咁好榮幸咧，就講少少啦。好榮幸上年就被邀請去寫一個新嘅音樂劇，去為咗呢個東九文化中心嘅開幕去寫啦。咁嗰度嘅音響係真係好即係對我一個音樂嘅 craftman 啦，對我嚟講係非常之滿足嘅，因為佢唔係 surround sound， 佢係 immersive 嘅意思係沉浸式。係好密啊，密度好高嘅喇叭，即係啲嘢喐少少你都覺㗎，就唔係左右咁，唔係嗰啲啦嚇。咁呢個係對於音樂人嚟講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喜訊嚟嘅。咁阿 Lisa 又好 sensitive 啊呢樣嘢，佢一諗到即刻
哇！呢個做 concert 真係正，因為事實上好似亞洲區都唔係好多呢一種 scale 嘅 installation 嘅 auditorium。你知唔知呢個應該係全香港最靚，亦都喺亞洲嚟講係頂尖嘅地方。即係作為香港人，我哋一定要將呢件事介紹出嚟係咗嚟。我係喺東九工作咗9個月啊，係按呢個 system， 所以我都比較熟啦。咁所以你揾翻我做咧，我都好開心，我可以重新將一啲流行嘅樂曲咧，用我學咗嘅嘢去俾展現俾觀眾睇啦嚇。因為呢個係一個真係好難能可貴嘅機會。但咁嘅場地咧，我哋嘅樂隊將會有17個人。係啊係，算係一個好豐富嘅一個配套。個演唱會當然係叫做盛世經典啦，有好嘅音響，當然嘅音樂上面每一首都一定係經典嘅。咁既然間係經典咧，就唔係我哋唔理㗎啦嚇。咁我哋要揾一個橫跨咗咁多年，一首歌已經唱遍全世界，直情係同佢非常之 classic 嘅葉麗儀小姐，我嘅老友。咁今年係有佢㗎嘛？呢個 concert 係啦。仲有一樣嘢，阿 Francis 咧係二話不說，我 present 俾佢之後咧，佢即刻應承咗我做呢樣嘢嘅。大家好，嚟企中間，阿姐，我哋嘅熱烈掌聲，陳小姐，陳小姐。其實咧，今年年初我哋兩個喺新加坡做演唱會嘅時候咧，佢就同我講：我有個好開心嘅事。佢一提到咧，我已經即刻話我一定幫你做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呢個係我哋兩個夢寐以求好耐嘅嘢，一個 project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係我哋兩個人嘅成績表嚟嘅。哇！好緊要喎！我唱咗57年啦，今年。咁你話係咪應該有張成績表咧？大過晒呢個女人。係啊。咁但係有個咁好嘅場地、咁好嘅機會，仲有個咁好嘅音樂總監，咁我點可以唔唱咧？係啊，啱唔啱？咁今次我覺得係一個好難能可貴嘅機會啦，即係其實係要各方面配合，因為我哋有好多真係好多嘅星星娛樂嗰個策劃，因為我同佢講話，佢一做呢個 concert，佢真係入紙。咦？佢話俾我聽，我打翻去東九，你話我聽嘅，東九話你哋想入紙。唔係批嘅喎，佢有160幾個 application 係批咗我哋，唔知點解。會唔會係我哋第一個 pop concert？其實唔係嘅，佢有第二啲 pop concert，但係咁大型嘅即係咁嚴謹啊，同埋咁豐富嘅 concert， 我相信我哋兩個應該係啦，仲要係肯喺呢度咁大肆宣傳佢嘅，我相信都唔係好多會咁做啦。我相信在座嘅朋友好似我哋一樣咁，聽演唱會音樂係好嘅話咧，靚嘅話咧，係一個無上嘅享受。對我哋嚟講咧，唱嗰個咧真正係非常享受嚇。咁所以我係非常期待呢件事。係啊，同埋我成日都喺度諗啦，而家睇演唱會嘅時候，好多時候都係 visual。咁 visual 嘅嘢係視覺上嘅，係無可以否認。個科技嘅進步得非常之快，呢個係我哋都係非常之值得去推崇嘅。但係去另外一種嘅音樂嘅時候，去翻聽覺上面嘅嘢咧，有啲時候要感動咧，唔係淨係視覺上嘅效果。其實去翻音樂嘅本質係嘛？嘅歌啊、歌者啊、音樂人啊，同埋成首歌嗰個編排都係要有呢種咁嘅嘢去支持我哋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喺度就 sell 完㗎啦。差唔多啦，有咩留啊我？掌聲我哋嘅咁好嘅歌手啦，其實個歌手啦，就有咁好嘅監製喺度，唱到總監喺度啦。咁嗱，好系統，咁啲好歌排山倒海，你唱幾日都唱唔晒㗎喎，咁點揀歌啊？點揀歌啦？咁首先當然啦，我哋自己嘅一啲成員嘅作品一定要做啦。不過亦都會因為要配合呢個系統。係啦，佢話俾我聽嘅，有啲係要咩啊？唱咩打咩啊？架飛機大炮，唔係佢話，因為佢真係音樂啊，要編排到飛機大炮，令人哋唱下你震撼地，等你哋覺得，咦係喎，我喺東九喎，要咁嘅感覺㗎。
咁所以好多歌我哋都會唔會話搞到好天唔係話癲晒，但係一定係最靚。咁佢其實琴日已經起咗個 opening 俾我聽㗎啦，係啦，我哋覺得已經哇好的好飛，佢覺得話好似占士邦咧係坐咩降落傘啊嗰啲感覺。佢係嗰隻話俾大家聽，佢編嗰隻木蘭花。佢就話木蘭花，阿輝哥話冇乜點得改㗎啦。佢話唔係，我哋編到佢好似占士邦城，好似喺沙漠逃亡嗰陣時嗰啲揸靚車啊嗰啲咁樣。琴日聽咗真係有呢個效果，真係犀利。咁樣今次呢個咁型嘅形象係點樣諗出嚟嘅咧？你哋？又係 Johnny Yim。佢話：你哋兩個咧都有翻咁上下嘅時日啦，係。佢話咧就唔好迷你裙啊嗰啲嘢啦，亦都唔好 bling bling 啦。咁佢話我哋行個 Chanel 嗰類嘅高檔嘅 classic，咁話明係 timeless classic 啊嘛。咁我哋好耐都冇做tuxedo，不如去做套 tuxedo啦。咁我又覺得，同埋我想個感覺係，亦都要係表現到我哋兩個其實係非常之個友情，同埋佢好信任我。咁呢個係你睇到我哋嘅笑容，就係冇出賣到我哋嘅友情，佢真係好信任我嘅。咁所以咧，有啲係冇得，真係冇得講嘅。即係我哋喺台度夾咗咁耐，咁所以我哋有好多嘢啊，我哋嘅嘢係好有。我哋兩個開始一齊合作係第一次輝哥輝煌演唱，真正1999到而家已經咁多年啦。咁而且我哋又私底下亦都係好好朋友，好多時喺台上嘅默契亦都好有火花。咁我係好難得有個咁好嘅姊妹，咁所以我都覺得今次能夠同你做咧，仲埋佢好錫我，乜嘢都孭晒。唔係我而家我突然間我見到自己嘅樣我就話氹到你啦！記住喺呢個9月24號至到27號喺我哋東九文化中心劇院嗰度咧，就有我哋嘅演唱會啦！有請綠高集團市場推廣總監徐守儀小姐，有請。Thank you， 多謝你嘅贊助。Thank you so much，Thank you。首先，我哋送上咧就係叫做花間共舞嘅，就俾 Francis。咁咧就係用呢個牡丹嚟到做主題嘅。咁牡丹就係花中之王啊嘛，寓意咧雍容華貴，同埋咧花間共舞咧，見到咧就兩隻蝴蝶喺呢個牡丹側邊嗰度飛舞，令人有一種溫馨嘅感覺，好似 Francis 同屋企人咁啊，成日都幸福快樂啊！我願似花叫美。好啦，跟住咧就 Miss Chan Chan 你呢一幅咧就係叫做繁花蝶舞喎。哇！亦都係咧呢個牡丹嗰度咧就係有一個好靚嘅花卉之一之外咧，亦都係代表高貴嘅形象啊，好似阿 Francis 就好似阿 Miss Chan Chan 你咁樣啊。原來好靚啊呢兩幅畫。請咧就係李宗盛同保濟院首席財務官菲利於，有請。以及副總裁品牌及策劃管理考Hello， 有請菲利於同埋考嘅美健，係上次見過面。嗱，中年好聲音。哇！歷史悠久嘅，享譽130年嘅李宗盛堂保濟院喺我哋嘅心目中咧，就係每個人屋企必備嘅開門口嘅良藥嚟嘅。常食保濟丸，有病唔使怕。犀利啊！俾掌聲我哋，好勁啊！邀請我哋嘅主辦單位老闆們有星星娛樂老闆陳鼎麗先生，仲有何美儀小姐，黃小姐，亦都有請天星娛樂嘅代表 Jenny， 柏圖娛樂行政總裁黃柏圖先生。主角有限公司代表 Stephanie， 多謝。虎星文化集團有限公司顧問何禮全先生，有請。禮全興。好啦，多謝晒，好啦，跟住我哋邀請埋我哋嘅創作總監 Johnny。係，我俾咪嚟嚇。係我漏咗一樣嘢，我哋今次
次個演唱會仲有一個特別嘅咧，我哋係有一個好似外國好多時候有 David Foster， 就係一個 musical director 或者一個本身都係一個名人啦。咁我哋今次呢個演唱會其實就唔係淨係我哋兩個咯，咁我哋會 feature 有重要人物，除咗佢係音樂總監之外，佢其實都係舞台嗰部分，就係佢就好似 David Foster 嘅一個就係 Johnny Yim 爭啲唔記得講呢件事，係啊，成件事係好外國化咁樣樣嘅嘢。好，不如我哋一齊咧就係 cheers 咯，準備3、2、1 cheers！ 熱烈完成陳潔靈 Classic 我哋嘅盛世經典演唱會2026圓滿成功，票房大賣，記住啦喎，9月24號至到20。佢話：我又想補充啲嘢啊！我爭啲漏咗個人。你問我嗰個演唱會個 idea 喺邊度嚟？其實我哋要多謝我哋嘅攝影師，我哋海報 Andrew 啊！我唔記得咗 thank you， 我啱啱知道係佢嘅 idea 嚟嘅成件事。多謝 Andrew，thank you so much。多謝 Andrew， 好啊，真係 thank you， 係啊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記住咯，6月22號至到25號可以喺中銀信用卡優先訂飛，6月26號就正式喺咧城市電腦售票網公開發售。亦都多謝晒今日嘅場地有